大家好，好多謝太婆嚇，唔該晒嚇，係啦。咁好啊，事不宜遲啊，因為咧佢哋好中意聽你同我傾偈啦。如果我淨係講話聽你咧，你又好謙虛咧，就喺度慢推推推嘅。咁我哋廢話少講啦。你今日帶咗第一單嘅娛樂新聞咧，就係講邊個啊？舒淇係啦，係嚇，嗯哼，嗯哼，嚇，嗯嚇，嗯。咦，咪住咪住，阿表話阿 Pauline 把聲聽唔到嘅，等我一陣啊，等陣。你而家再講啊，睇下先嚇，得唔得？講啊，咁大家打個字出嚟，O 唔 OK？如 OK 話俾我聽，咁我再講啦。係點解我會講啊舒淇咧？因為咧，我就係因為張國榮，我又睇到一段幾廿年前佢講嘅視頻，佢就話咧呢一個女仔第時不得了嘅，但係呢個女仔嗰陣時咧係做脫星，脫到天青光光㗎。OK，咁就係舒淇。然後啱啱我睇完呢個視頻咧，我就見到舒淇喊到爆炸喎。嗯喺威尼斯影展，嚇，咁點解會喊到爆炸嘅咧？因為平時佢好少喊嘅，佢係一個好倔強嘅人，咁就令到我 click 入去睇下啦。哦，原來佢帶咗一套新嘅電影，佢係做女導演嘅，嚇，叫做《女孩》。嗯我冇睇個內容，我一嗯睇個女孩我就覺得係咪講自己咧？嗯，因為佢嗰陣時幾廿年前講過話，佢細個咧點解15歲就會離家出走咧？原來佢就家暴。嚇嚇嚇，佢係俾，因為點解家暴咧？佢講晒出嚟嘅喎。佢話因為佢爹哋媽咪好十幾歲就生佢啦，嚇，即係根本就係細路仔。咁細路仔見到細路仔咪打到佢爆炸咯。不過有一樣嘢就係、佢一直都冇講過係俾性侵嘅，佢冇講過。嚇嚇，嗱，佢係完全冇講過。今次訪問亦都冇講過。但係我見到一個娛樂嘅台，佢就講埋性侵喺裏邊，我唔會講呢兩個字，因為阿舒淇自己冇講過，我亦都冇睇過呢套戲裏邊係咪有性侵喺裏邊。嚇，但係咧，成套戲咧就係講佢嘅親身經歷，係所以咧一定好感人，好感人。嗯佢喊，全部人都爆喊，因為你會覺得你未見過一個娛樂圈嘅女仔要脱到光一光，嗯哼，然後過咗幾多年後，仲要紅過幾多年前。喂，佢好勁喎！佢今年真係橫掃啊！佢呢套戲《女孩》咧，用入埋呢個釜山國際電影節，而家係爭大獎㗎，嚇，唔係腳就咁剪影觀影，係爭大獎㗎。係仲有咧，佢又係拍咗一套戲係喺 Netflix 㗎。係，哇！呢套係電視劇嚟㗎，嗯我會睇嘅。係講一個男仔佢係做阿媽㗎，嗯哼，梗係性侵咗佢女啦。嗯哼，佢用啲古怪嘅靈異方法，令到呢個兇手再生，佢要虐待翻佢啊！嗯我會睇呢套戲，應該係10月幾做嘅，喺 Netflix 做嘅，又係去埋釜山電影節，所以佢又好勁咯。咁嗱有一樣嘢好快我會講完啦，我要點解要讚佢咧？佢嘅拍攝手法係嗱冇暴力嘅噃，嗯你唔會見到性侵，你係唔會見到打人。係佢用咩手法咧？嗱你對電影我有認識啦，沙班，所以我想問下你。佢係用啲隱喻，譬如話電單車個爸爸翻嚟屋企，係咁個細路女就喺屋企聽到 boom boom 嗰電，即係話爸爸翻嚟又挨打啦，咁樣嚇，係啦，嗯同埋另外就係鎖匙聲喺呢個電影入邊，你會聽到叮叮一紮鎖匙開門嘅聲。有人講啲鬼佬雜誌，即係嗰啲權威啦，係就話非常之好，呢個仲會驚過你真正暴力，即係一套暴力片講細路女俾人。呢叫做虐打，你冇呢個鏡頭，而拍攝出更驚嘅效果，好驚㗎。嗱，反為咧，內地嘅影評就覺得只俾3分佢，如果有5分俾3分，覺得佢未夠到位，淨係拍到驚，拍唔到好更深入，比一個普通家暴嘅故仔更深入就係咁啦。但係鬼佬、英國、德國都讚到不得了，
咁我就帶俾大家，覺得佢呢個唔係淨止一件衫着翻嚟啊，呢個淨超越咗啊，咁要讚一讚啦，讚一讚佢啦，因為佢喺我哋香港度紅啊嘛，咁啊帶俾大家啦。咁你覺得呢個手法好唔好啊？嗱，我知你對電影好有認識㗎。唔係好有認識，好有興趣。嗱，我以前呢，我以前睇好多時我睇法國電影嘅，即係喺我20零歲嘅時候。咁咧，你啱啱講嘅時候呢，第一樣嘢，因為我亦都去讀呢個室內設計啦。當時嗰阿 Sir 呢，佢係問咗全班人，佢話乜嘢係會令，即係如果你設計一個場景，因為我哋讀室內設計唔係淨係話家居嘅室內設計嘅，譬如你係做呢個長務嘅，你係室內設計師嗰陣時，我都識無線一個室內設計師嘅嚇，佢哋你啲咩愛回家呢，全部你設計。咁你話咁佢就阿 Sir 就問我啦，佢話你哋覺得呢點樣可以營造嗰個屋呢個氣氛係好恐怖呢？我話呢，最恐怖呢就係你見唔到啊，因為呢你好多想像空間啊嘛，所以而家呢佢咁樣拍攝呢係啱外國人㗎，因為呢喺中國即係譬如話中國電影裡面呢，佢係中意呢實打實嘅。咁佢就skip 咗呢，就即係唔要，即係因為外國呢，譬如我身邊以前有個朋友係好好朋友，點解我咁中意電影呢？因為佢喺美國 Columbia University 嗰度呢，就讀完電影呢，就翻嚟香港㗎，所以我喺佢身上學到好多嘢啦。咁就係喺歐美嗰度嘅電影呢，通常佢哋會講好多嘅語言符號啊，電影符號。譬如好似啲人成日睇大國民啊，你讀電影咧，或者大導演咧，或者做編劇咧，係啦，Citizen Kane。咁你因為電影咧好講電影符號㗎，但係你內地咧，佢哋都好叻嗰啲演戲啦。譬如你中國每一位出色嘅演員咧都好叻去演戲嘅。但係你話如果拍攝咧，佢哋中意咧係打，因為驚，因為太大嘅人口啊。如果你好多嘢都係隱喻咧，啲人未必睇得明㗎，所以佢哋中意啲嘢拍出嚟嘅。但係阿舒淇呢，如果佢去外國嗰度，即係想衝出呢個亞洲呢，想喺外國呢啲攞獎呢，咁其實佢可能都會 buy 呢一套就係我俾你有想像空間。其實呢，好多時呢就係哇，你聽到嗰啲咁樣，嗰啲聲就係一種象徵。嗰個象徵就係話你好多想像空間。你因為每一個人佢個電影呢，你嗰個聲俾到你嘅感覺呢，咁你睇到嗱，好多人話。王家衛嗰啲戲究竟講咩㗎？咁其實王家衛話你自己睇到咩咪咩咯。咁你係咩人生經歷，你咪睇到咩咯。咁好似譬如話舒淇嗰啲咁樣，佢哋外國嗰啲呢，即係譬如話走呢啲康城呢啲咁樣呢，好多時呢係要你自己去感受㗎。所以佢嘅鎖匙聲就已經呢係好驚啊，好似啲腳步聲。你聽鬼故，如果個人嗰隻鬼跳喺你面前，你唔係好驚，超咁樣嘅咁樣。但係你如果一步一步呢，喺嗰個即係嗰個話，譬如嗰啲行啊，你聽到啲腳步聲啊，或者突然之間有人嗰啲咁樣呢，係恐怖過幾時出現啊，好驚啊咁樣。我覺得係嗰隻係好嘅。另外我想講一樣嘢就係因為我個 thumbnail 度寫咗呢，其實呢，全國泰嘅空姐。你問咧好多個人呢，最中意嘅女星係邊個呢？以前我做啊嘛，我以前做嗰個即係10大啊嘛，咁就係阿舒淇係國泰嘅空姐之中呢最喜。如果你話男嘅係古天樂呢，女嘅就係舒淇啦。咁而家咪啱晒咯！阿張國榮 predict 呢兩個人，係啊，古天樂就變咗大亨，舒淇就紅霸啦。嗱，咁你講完呢樣嘢呢，我要想加多少少呢？我覺得。佢亦都未必一定特登咁拍攝懶藝術，我覺得佢細個真係好驚呢啲電單車翻嚟屋企同埋鎖匙開門嘅聲。佢真係驚。唔係，佢打我覺得呢就係呢，因為佢想用咁樣嘅表達啊。如果佢係做俾全中國睇嘅，即係要實打實嘅，一定要見到個人喊嘅。呢個就係嗰個，即係佢就想係sell 呢一個亞洲嘅市場啦。因為唔係個個即係咁大嘅人口，唔係個個有嗰種想像空間㗎嘛。你每一個演繹方式呢係唔一樣嘅，係咪？係啦，咁樣嚇。我覺得好特別嚇。真係呢兩個你哋選出男嘅就古天樂，女就舒淇。頭先你講話點解阿張國榮真係好有眼光？男嘅佢選古天樂，女嘅選呢一位舒淇，兩個都係呢識於即係當時佢好似藍籌股咁樣。
佢未紅嘅時候，阿張國榮就已經覺得呢兩個遲啲一定呢，金龍喜事池中物，一見咩啊咁咪變化龍，風雲變化龍，係一見風雲變化龍。其實呢，有樣睇嘅，真係係嘛？佢真係好有眼光喎！全世界覺得只要脱星啫嘛，你可以有幾叻啊？係咪？張國榮就真係有，唉，可惜佢而家唔喺度。如果佢睇到，一定好安慰嚇。係好安慰，真係好安慰。嚇好啦，咁由呢度我哋就轉移去講下一個喎，係咪講？我覺得好特別喎呢樣嘢，嚇新鮮熱辣嘅呢個 news 啊，講向太。係啊係啊係啊，講向太。我覺得嗱，咁近排咧，我哋就有見到佢個仔咧向咗就扮到女人咁樣啦，咁就好多人詬病啦。當我睇到向太呢個自己訪問自己呢個視頻咧，我就呢個拼圖就合晒啦，合晒啦。呢個可能係向咗嘅心態、心理位歪曲嘅。點解咧？呢個係我覺得佢係向佢媽嘅控訴同不滿。向太話好多人都講咧，唔係向咗娶老婆，係向太娶新抱。佢承認喎，點樣承認法咧？佢話咧，原來咧佢嗰陣時咧生完第一個仔就正常啦，啲中國家庭梗係想生仔啦。其實第二個醫生話俾佢聽係生女嘅。係。咁佢好開心啦，向生到好開心啦。咁點知生咗個仔，佢同醫生話有冇搞錯嘅？醫生恭喜，哎呀恭喜你啊，又係仔啊！佢話你唔係話俾我聽生女嘅咩？咁個醫生咧就講咩咧？佢話唔緊要啦，再生啦。佢話如果再生又係仔，係點算啊？我抌落垃圾桶啊！佢真係咁講。你有咩見地咧？你點樣解讀啊？我覺得咧，其實向太本身可能係覺得佢自己靚啦，因為即係佢後生嘅時候嗰陣時，我屋企即係類似擺酒嗰啲，佢都有份嚟啊嘛。咁我係事後先至喺屋企見到啲相，咦？點解呢個女人咁靚咁樣？咁嗰陣時講咗嗰個人嘅名，講佢嗰陣時係做 model 係啦。咁咧佢事實上真係靚嘅後生嗰陣。咁所以我覺得可能佢覺得，如果哇生個女出嚟嘅話，不得之了啦。你諗下佢又咁，即係我諗佢都有某程度嘅自戀嘅，係啦。咁就所以我覺得呢樣嘢，你覺得非常之啱。但係我而家暫時保留呢個，等陣先講。你頭先講呢樣嘢 analysis 係。佢覺得點樣咧？我話俾你聽啊，佢覺得咧女咧就太貼心啦，仔係唔鬼理佢嘅。原來咧今日嘅生日咧，佢做緊直播㗎。阿郭碧瑩帶埋個孫女咧去 surprise 佢啊！仔會唔會咁啊？嗱，我真係知道仔係唔會咁啦。佢話仔根本費嗰時睬你，仲要娶咗新抱就沒有娘啊！佢就最怕呢樣嘢。但係如果你揀嘅新抱係自己揀嘅，咁佢而家直情話個仔就係咩話女婿啊！郭碧婷先至係佢個女啊！佢話好唔好笑啊？好笑好笑！我唔知，我真係覺得有啲好笑。佢直情咧點樣？佢話咧，佢同佢新抱咧就有商有量嘅，但係其實咧都係佢話晒事。但係點樣咧？當佢同郭碧婷話我 plan 咗咁樣，喂呢個女啊好到不得了，佢真係當咗女，從來未試過 say no 啊，一句都未試過，仲要好中意佢嘅提議啊！好啊，好咁樣即係佢話個仔未試過，養咗個仔幾十年，從來未試過會話係咁贊成佢嘅提議。咁所以不過我覺得有少少好運嘅，佢揀咗呢個新抱，唔係人嘅新抱都咁好咯。咁佢真係唔係，我覺得咧，因為佢嗰陣時做綜藝節目嘅時候，佢見到阿郭碧婷啊嘛，咁佢見過咁多人嘅，見過咁多人情冷暖，佢細細個都捱翻嚟嘅，佢一定識睇人嘅。咁佢覺得呢個女仔，如果佢係我新抱就好啦。因為其實有啲細微嘅動作咧，我同你都見過咁多人咧。其實你見少少，你就知道咧嗰個人係咪一個好人嚟㗎？特別係向太佢見可能個世界仲複雜過我同你，係咪所以佢唔係好彩嘅。我相信佢真係會觀察到呢一個女仔嘅行為有愛心嘅人啦，最得閒到。咁佢揀對咗咯，但係我唔知個仔越嚟越扮女人，會唔會真係個控訴？你中意女啊嘛？嗱，我就做女俾你睇啦。咁我覺得有啲好笑㗎。咁佢仲同佢講。每一個人生都最好可以生個女，一輩子喺你嘅一世裏邊，如果你可以生點，有得揀，你最好生女。如果仔都可以唔使生，咁我唔知啊，我都係有啲古老嘅。我覺得如果淨係一個都仔，因為我係粗養嘅中意。哇！如果生個女咧，我驚好快俾我整死嘅會，即係我係會軍訓嘅，我唔知啊。但係如果而家呢個世代梗係生仔好啦，因為捱得啊嘛，
你生個女仔出嚟，生個女出嚟捱啊！你真係好心痛㗎喎，係咪啊？如果你係要生即係其實而家啲人呢，你都唔可以話諗話，第時呢，嗰啲仔女咧可以陪你終老啦，都冇得呢支歌仔唱㗎你啦。唔好諗，係冇呢支歌仔唱，諗都唔好諗啊！係啊，不過真係有咗老婆冇有娘就係真嘅。佢而家唔係娶咗個新抱多個女，個仔有冇都罷啦。可能佢覺得，可能佢又覺得呢兩個仔都令佢傷心。係啊。咁而家攞翻個女，我覺得都係好嘅。其實真係㗎，你覺唔覺得有啲咩事咧？都係啲女翻嚟屋企照顧屋企人，啲仔就照顧老婆屋企人。嗱，係真係咁啊！大家有冇認同感咧？啲仔就照顧老婆屋企人，個女係翻嚟屋企照顧自己，係真嘅。咁我哋而家講完啦，我覺得有啲好笑啫嘛。原來佢真係當咗郭碧婷女，然後變咗看咗係女婿，唔使都知係咁啦。咁好啦，我哋第三個講乜嘢好咧？講阿檸檬。好啊，好啊，好。你講檸檬，好啊，好啊。係啦，咁咧呢個亦都係pretty 新嘅。咁啊檸檬咧，佢你都知佢而家做嘢咁成功咧，我覺得佢好有資格去提啲意見俾後輩嘅。咁佢就咁講嘅喎，佢話新一代啲演員咧，嗰啲新嗰啲排場太大啦。點樣大法咧？大到咧，佢講咗一句説話，我遲啲話俾你聽。佢講咗句説話，最後講嘅，咁我遲先講。佢話咧。如果你咁大嘅排場點樣咧？佢數出嚟喎，佢真係數出嚟喎。因為佢自己咧識得點樣計你有冇商業嘅價值，梗係覺得呢班人冇啦。嗱，你要帶助手，你要帶髮型師，髮型師有髮型師嘅助理喎。係啊。如果唔係點啊？一行700人啫嚇，最少嘅嚇。係咯，經紀人，你嘅經紀人有經紀人嘅助理，仲有助理嘅助理。Oh my god！保鏢有2個，化妝師，仲有自己一個私人助理，10個都唔止。咁佢就咁講啦，嗱，咁即係佢話俾我聽，究竟呢個娛樂圈點樣運作？香港咧就話乜嘢都可以搭的士，唔使話要住酒店啫，你拍戲你可以翻屋企嘛。但係咧內地唔係㗎，北京係飛去上海，上海飛去長沙 ，most of 嗰啲中位都係長沙路。咁你要俾埋嗰啲酒店錢、飛機錢。咁所以咧。佢話點解而家你見到咧？嗱，呢個係內地嘅趨勢咧。啲人用嚟用去都嗰幾個，因為嗰啲襟撈啊，你都知咩叫襟撈咧？大家知唔知啊？但係要唔要解釋下咩叫襟撈啊？沙芬，你講啊。即係咧，係啦，即係意思咧，兩個我見到啦，譬如黃曉明嗰啲頂流啦，楊枝啲兩個三個，真係一個梳頭，一個服裝，一個就係。執垃圾嗰啲嘢，出去同你買嘢食嗰啲3個，咁你嘅成本咪低咯？哇！你整到嗰啲新出嚟嗰啲咧，會一賺10個，喂！你究竟承唔承擔得起先？咁然後咧，阿檸檬最後佢就講咗一件事，佢話：你以為你自己係邊個？嗱，檸檬嘅人緣都係好嘅，同埋佢而家成熟咗咧，好多時都唔會講呢啲即係會得罪人嘅話。咁逢係新人，而家。初係爆紅，而家冇咁紅。然後你帶係10幾個人去跟住你嗰啲咧，佢就講嗰啲啦。你以為你自己係邊個啊？即係廣東話咁講啊。你點睇啊？我覺得因為啲人咧，佢通常咧就冇，即係我哋有一句説話叫做 empty bottle speak louder， 係咪？你如果越係大嗰啲咧，好似黃曉明啲去到咁紅嘅話，你唔需要虛張聲勢去晒馬。因為你自己本身就係實力啦嘛，但係嗰啲呢係冇料嘅，咁佢就要衝撐場面。咁佢你上面嗰做得唔好，即係以前我做老總咁，你上面嗰做得唔好，你下面嗰啲咪有樣學樣啦。咁你譬如話佢本身冇料嘅，但係佢又要衝撐場面，咁啊整個助理啦。點解助理點解又要再請助理呢？因為佢覺得咁樣佢先至係喺行內嘅top one 啊嘛，係咪？咁佢咪要虛張聲勢。係啦，虛張聲勢啦。好似以前我哋細個睇不自量的青蛙，即係以前中國國民啲放啲即係啲書裏面咧，上堂嗰啲書啊，佢有一個故事叫不自量的青蛙。因為個青蛙本身好細隻㗎嘛，咁佢見到隻牛行過，佢咪係咁谷大咯，谷到爆為止咯。即係好似而家啲人啦，你頭先講。喂，你使乜啊？有料嘅話，只要你自己單拖或者加個助理1個咁上下得㗎啦。單拖難啲，係咪？即係夠㗎啦！你諗下梁朝偉，你去嘅時候佢去攞獎，
佢都係呢個阿劉嘉玲係咪？會唔會話成棚人嗰啲咁樣啊？以前你記唔記得啊？邊個啊？阿軟硬天師咧都講笑㗎，佢曾經恥笑過一個即係有一個歌手，咁咧佢有錢仔嚟嘅，跟住咧哇成班人一齊喎，咁哇以為邊個大明星啊，咁多人跟尾嘅，小心尾都唔紅啦，係啊。有錢仔歌手個老豆係咪內行人啊？嗰個啊？哦，唔係嗰個，唔係嗰個，哦，係啊，嗰個佢都叻嘅，不過花好多錢去拍一套電影啊，好靚啊咁，即係花得起錢啊。嗰個已經消失咗啦。邊個軟硬佢哋嗰個？我哋講第二個啦嚇。好，你講我哋講第二個。咁嚇啊講翻啦，咁佢就詬病點解而家呢個圈係咁差？就係你俾咁多錢去請一個。呢啲叫隱藏成本啊！係啊，謝霆鋒講係啦。咁隱藏成本，我俾咗咁多錢出去，我俾咗譬如100萬出去，我攞翻10萬蚊嘅嘢，係咁咪冇性價比咯。佢話缺乏性價比，所以而家咧，所有製作商咧都要揾啲物有所值同埋慳水慳力嗰啲人，市道唔好就係咁啦，市道唔好嚇。因為我見住咧，我都幾中意睇內地啲綜藝嘅。我見住咧由3個助手咧，我見到啲人一縮到佢2個，因為製作成本減啊，由3個，因為我之前見過嗰大三，係啦，製作成本減，咁所以而家變咗2個。咁等陣我哋會講另外一個綜藝咧，我哋都會談呢件事嘅。咁啊，同埋佢話咧，你10幾個人。咁你咪自我膨脹咯，你態度差咯。你今次態度差，除非你真係突然間爆紅，上天俾你紅到嘔，咁冇辦法啦，揞住條氣都要請你啫，係咪？如果唔係，下次我唔會揾你噶咯喎。你唔會長做長有啦。同埋佢話呢班人咧，俾人咁吹谷膨脹咧，係唔會學嘢啊，佢只會固步自封啊，所以就係。呢班人死得早嘅原因，咁我覺得佢講得幾好，我同大家分享下。你講呢陣間，你講嗰個綜藝，我哋未有咁快講住啊，可能我哋中間係啦，我就陣間再講多，因為其中一個呢，我見到佢喺個機場度行啦，拖喼呢，佢頂多係一個阿姐㗎咋，即係香港過去嗰個我哋陣間再講。你 before 講另外一個綜藝，你仲有講咩？我想講。我而家講嗱，我講一講我哋嘅影帝梁朝偉啊，佢都有去參加呢個威尼斯影展喎。原來咧，佢個成功除咗係演技咧，佢仲有一個 theory 嘅喎。呢個 theory 叫做隱藏獎杯 theory。嗱，乜嘢叫做？其實你字面解就啱啦。乜嘢叫做隱藏獎杯 theory 咧？佢解釋俾呢個訪問嘅人聽啦。原來咁嘅，佢話我想知道咧，嗱，我淨係俾一段啫。其實呢個訪問好長，我淨係講一段。咁我都好想聽。你好多獎杯咯，呢幾十年來，你啲獎杯會擺你屋企邊處啊？咁佢就話其實冇乜邊處喎。佢話咁你譬如啱啱攞咗終身成就獎嗰啲，你唔擺出嚟啊？佢咁樣嘅，佢話佢會擺翻1個月咁樣。咁擺喺個台度、書台度，然後就會收埋拼埋㗎啦。哇！因為個個都會中意，我知道娛樂圈有啲人咧，就屋企成埲牆都係獎杯，係人入到嚟喺屋企咧。一般人都係咁，一般人都係咁嚇。係啦，但係佢咧就咁內斂啦。但係原來有解釋嘅喎，有咩解釋咧？佢話如果你將啲獎杯擺晒喺度，咁你成日望住佢咧，佢話我都係一個普通人嚟嘅啫，係咪啊？我就會固步自封啦，自我膨脹啦。咁我嘅演技咧就會定格於喺我拎獎杯嗰個層次啦，同埋咧，哇！真係講得非常之好，所以我一定要喺度讚啊，唔好成日彈啊，係咪？即係讚佢啦。所以咧，佢會成日諗住，原來我做呢套戲，我呢種演技係攞到影帝，咁我以後咪用翻呢種演技嚟見人咧。其實娛樂圈咧都有好多人係咁，所以咧你只會係一次嘅影帝，一次嘅影后，因為你嘅演技就係喺定格於嗰日攞獎嗰陣時，你覺得嗰個演繹方法好，你咪永遠都用翻呢個方法演繹咯。跳唔出咯，跳唔出個框框啦。你又唔 agree？你又唔 agree？我當然同意啦，即係你咪跳唔出個框框啦。所以你話我到咗一個數字啦嚇，跟住你話點解你開心得咁短時間？點解你唔開心嘅？我話我唔滿意啊，係啊。我覺得唔夠咯，咁點解呢？點解你而家咁欣賞梁朝偉，但係我話我唔滿意啊？我覺得有咩好開心啫？咁少，我唔
我都欣賞你啊！我唔係淨係欣賞梁朝偉，我唔係講欣賞你。我即係嗱，所以我咪講話呢個叫隱藏獎杯先。咁佢真不過，我最中意就真係佢將啲獎杯劈埋一邊，自己唔睇啦。就係 OK，我尊重呢個獎杯1個月，然後即係我覺得呢樣嘢非常之好。咁我覺得點樣咧？即係佢唔會成日諗住過去啊，因為你要諗住未來。因為我覺得尤其是呢20年九運咧，你講啦，好多師傅都講佢變得好快，你自己都講佢變得好快，係嘛？如果你就係用一種呢個演繹方法，已經唔可以服眾啦，因為咧。次你見到佢都係有啲驚喜嘅，雖然都係唔出聲嘅角色，但係都有少少驚喜嘅。同埋咧，我覺得呢樣嘢好。佢話當你見唔到自己嘅獎杯咧，你就以為清咗零啦。我覺得呢個清零呢兩個字，我都用翻係有梁朝偉講嘅。清咗零之後咧，你就會有飢渴感啊！你仲想更，所以佢話你會唔會唔攞獎啊？佢唔會。喂，我係我鼓勵嚟㗎嘛，會令到我更加好。我其實中意你用呢一個字眼。我幾時開始認識飢渴感呢一樣嘢呢？話說喺10幾年前嘅時候呢，當時 Steve Jobs 咧喺香港未有咁出名嘅。但係嗰陣時我一落機我就好中意睇好多片啊或者劇集啦。其中一個呢，就係佢喺史丹福大學嘅一個演講呢，已經係影響咗好多人。咁當時咧，佢最金句咧就係話 Stay hungry and stay foolish， 係咪？係啊，即係嗰個時候。咁有一次就我去國泰度咧，翻去一齊啲啱升老總冇耐，咁同其他好多年資比我好高嘅老總啦咁樣。咁跟住收尾佢哋要揾人出去 presentation， 咁我咪就係用呢一樣嘢啦。Stay foolish, stay hungry 咁樣，即係你要保持嗰個飢餓感學習咧，即係學海無涯啊！咁你要保持嗰個飢餓感咧，你先至可以好似海綿咁樣，每一日都吸收一啲新嘅知識噶嘛。我自己覺得咁樣。如果唔係你太過陶醉於過去嘅成就啊，咁除非你已經真係講話，我宣布退出影壇咁就唔知啦，或者佢拎晒啲獎出嚟擺喺度啦，咁我唔知。但係而家我睇佢會係做到幾時，唔會係一個終點咯。但係你譬如好似張學友啦，同阿梁朝偉啦，佢哋呢啲都係永不言休噶嘛。你唔覺得佢想退休㗎喎？張學友啲人話佢，做到60歲都咁多場，因為佢中意唱歌，中意到咧佢係沖緊涼對住一花灑佢都唱歌。我聽即係啲認識佢嘅朋友啦，所以佢哋呢啲係咁嘅，即係你啲人就講佢老婆去即係賺咁多錢咧，但係個問題係話。佢本身真係好中意，譬如好似梁朝偉好中意演入去嗰個戲嗰度啦，即係好中意演戲啦。你要真係好中意嗰樣嘢呢，你先至能夠可以堅持到咁耐，係嘛？淨係睇佢，我今次睇佢有啲外國人訪問呢，比起20年前，嗱呢啲就係佢不斷學習啦。佢啲英文已經去到流利嘅地步。對答如流，以前係會諗下咁好多 fill in 嘅，咁所以我話呢啲咪就係佢唔會一直喺度進步咯。同埋點解佢會隔1年或者好耐先至接另外一個角色？因為佢直情要活喺呢個角色裏邊先至開始開戲。通常好似外國啲明星，佢已經係國際明星咧，係要半年9個月活咗喺呢個角色裏邊，佢先開呢套戲，變咗嗰個人。咁當然你拍完呢套戲裏邊咧，你會俾呢個角色帶走咗 carry away， 你變咗嗰個人咧，你翻唔出嚟。我睇梁朝偉經歷咗好多呢啲嘢，阿劉嘉玲都話好頂佢唔順，有時都即係佢變咗個人嘛。咁你嗰陣時做易先生咪變咗漢奸咯，咁好恐怖陰森咯。咁所以至最後咧，我就用一句嚟簡短，就係沒有最好，只有更好啦，係嘛？好啊，嗱咁樣你嘅格言啦，係咪啊？係啊。嗱而家咧就差唔多半個鐘頭啦，咁你仲有冇其他嘢啊？會唔會再講多一個先講另一個綜藝啊？有嘅，咁嗱，不如咁啦。呢個綜藝裏邊咧都係有呢個女仔喎，但係咧，不如我講講佢教仔叻咧，就人都知㗎啦，大家應該估到我講邊個。不過咧，呢一個係一個佢其中一個方法。咁呢個方法咧。我都好贊成，不過我自己想加多自己嘅個人意見。嗱咩咧？咁我都費事賣關子啦，就係張柏芝。咁而家咧，佢呢段視頻咧就瘋傳咗，有幾個網主咧就
大讚揚佢，話佢教仔呢個方法實在太聰明，因為中國人尤其是國內咧係重到爆炸嘅，尤其是你有兩個仔係唔會好似佢咁教嘅，尤其是就算香港我由細到大都聽到嘅教法唔係柏芝咁樣教嘅，咁你點樣教仔咧？嗱。不如你講咗個唔好嘅先啦，你講咗個一般人係點樣教仔嘅先啦，跟住先一般人好啦，一般人就係譬如兩個細路仔爭嘢啦，或者嗌交咧，咁你咧阿媽媽或者爸爸，哎呀讓下細佬啦，係咪啊？佢細個啊嘛，你可能係個細佬唔啱嘅喎，可能細佬打，譬如個細佬打哥哥要搶玩具，你咁樣教細路咧，嗰個細路嗰個佢 EQ 一定好差嘅，EQ 一定好差咁樣教。哦，原來暴力就可以贏㗎啦。就媽媽度就我就會贏哥哥啦。哥哥覺得培養咗霸道同埋自私嘅細路仔啦。係啦，咁個哥哥就心理會扭曲㗎啦喎。原來我唔錫我，話做大嘅或者大個佢會憎個細佬，咁睇佢哋嗌叫成點啦。呢個係普通人嘅方法。調翻轉啦，就會話佢係大㗎，你聽哥哥講。係。喂。我哥或者唔係好聰明喎，或者我係極度聰明 IQ 爆壞啲人，我就要聽阿哥講，唔係講笑啊！咁呢個方法，你唔覺得呢啲係我哋中國人一直用緊嘅方法咩？唔係特別差，好似好榮耀入嚟。我唔係話衰嘅方法，但係我哋中國人就係普通人用呢個方法，你承唔承認先？我屋企就唔係咁嘅喎，我屋企擺到明係重男輕女㗎啦，所以呢，如果你唔係男仔嘅話，你就要自己諗辦法去解決你自己嘅問題咯。所以就培養咗我自己，雖然唔好求人不如求己，都係自己諗辦法啦。最好但係呢，跟住我已經再進步啲，就係話呢，喺問題未出現之前呢，就千祈唔好製造問題。所以呢，喺出邊呢，唔會立亂行差踏錯嘅嚇。呢一個就係小心做人好小心。係啦，呢個就係我父母教俾我嘅，我都感恩嘅。其實呢一樣嘢，即係你望翻轉頭呢，我唔會覺得我自己做錯好多嘢啦嚇，咁樣啦。你知唔知我同你啱啱相反啊？係點啊？我屋企咧係重女輕男。係。咁點咧？你咪一樣咁叻，你咪一樣咁叻啊！多謝阿 No 同埋阿 Michelle So 嘅打賞嚇，繼續嚇。我係自己教。阿 Pauline 我真係要多謝你啊嚇！係啦，多謝你就係平時即係你見唔到好，即係你見到好少啊，會有顏色嗰啲啊，咁但係你嘅出現嘅話，就帶俾我。啲人覺得好想聽到你把聲多啲啦，係咪？如果唔係，哇又即係又好勤力啦，咁跟住呢，又總之係好支持啦咁樣。我諗呢，即係你耐唔耐，你再多出現少少嘅話就好啲啦。我講笑啫。啲人中意到你爆啦，我知你講笑。咁啊講翻啦。你呢句都係講笑啦，啲人中意到我爆都係講笑啫。好啊，繼續啊。我就嚟吉你揾針。繼續，係啦。要講翻啦，即係其實我同你啱相反嘅。係。咁我屋企咧，尤其是我爹哋係重女輕男，呢邊到我屋企得一個男仔嘅啫。得一個男仔啫，成個家族得一個男仔。咁我好奇怪，我覺得我爹哋，咁我又好欣賞我爹哋呢樣嘢啦。得一個男仔都重女輕男啦。咁好彩就冇縱壞我啦，因為我好細個已經知道縱壞係冇好嘢嘅，即係我自己教自己嘅。即係我自己覺得咁樣唔好。咁啊講翻啦，講翻唔好嘢講咗啦，咁你講佢點樣教仔好冇啊？我睇大家都可能啲仔已經大個啦，或者啲孫啦，或者你哋以前有冇咁樣教過你啲細路仔咧？嗱，佢咁嘅。如果佢兩個仔會有嗌交，有啲紛爭咧，佢咁樣，佢話我將佢哋自己入房，自己搞掂。佢話咧，你哋邊個啱邊個唔啱，你哋自己諗清楚。你哋入房搞掂咗先出嚟。嗱。內地嗰啲網主咧就讚到呢樣嘢不得之了，但係我覺得有漏洞，我有補充，你點睇？點樣啊？嗱，佢咧就將兩個仔咧就叫佢哋自己兩個自己解決。OK。自己解決，咁呢樣嘢係好嘅，好係咩咧？咁佢哋由細到大就慣咗自己解決問題，咁就唔會咩都依賴人，獨立嘅精神。呢啲係好外國嘅。呢樣嘢真係非常之外國嘅。其實我當然覺得好好啦，因為點解呢？你喺呢一個訓練之中呢，第一你就要思考，即係你要自我檢討啊。究竟係呢件事係咪我唔啱呢？因為佢唔啱呢？然後你亦都訓練咗你嘅思考能力啦，跟住訓練咗你點樣去 teamwork 啦，係嘛？
同埋點樣去negotiate，即係談判啦。咁你覺得咁啫，但係佢未必妥協噶嘛。咁你咪訓練埋佢點樣同人哋溝通，仲有點樣解決問題啦。我覺得係相當之好，係啦。呢個係俾人讚得好緊要㗎。嚇咁仲有咧，唔會你喺你個仔喺兩個仔面前唔會兩面不是人。係幫阿多好定幫阿細佬好咧？幫邊個都唔係幾好啦，係咪先啊？所以咧，佢呢樣嘢係解決得好好嘅。不過，除咗我講，如果係我會加。咁當然我冇兩個仔啦，係嘛？但係如果我有兩個仔咧，我會加。因為佢會覺得，咦？咁你咪耍手 wash your hand clean，咁你咪乜都唔使做。咁究竟阿媽久而久之咁即係點啊？因為佢哋始終都係細路仔，我覺得要一個 guidelines 係咪啊？即係要一個框，究竟乜嘢係啱，乜嘢係錯，佢哋知。我會咁，你解除個問題出嚟，話俾我聽，究竟係點樣解決法？然後咧，我會將以你哋嘅解決方式係啱定唔啱咧，我會揾一個古仔俾你哋睇，或者一套電影係好啱你哋嘅情況，等你自己從中學習。喺第三方嚟幫我教仔，當然我會揾一個好啱一個童話故事係啱你哋嘅 situation，或者一個電影，或者一個 auntie。我好中意借人哋嘅故仔而教人嘅。咁人哋嗱 auntie 係邊個啊？個女係咁啊，佢哋兩姊妹咁啊，而家係咁，即係話俾佢聽。即係除咗等佢哋解決問題之餘咧，我會加多呢個環節。你點睇？呢個從來呢啲人呢，多謝 WW16啊嚇。OK 好。哇！你真係阿 Pauline，你帶協咗好多即係啲人嘅打賞俾我啊！你講呢啲嘢，我走啦。嚇，快啲繼續講。係啊，好啦，咁啊繼續先啦。我覺得你話去講古仔係嘛？咁係啊，其實啲人中意聽古仔噶嘛，係啊。哦，OK。哎呀，阿 Pauline，我驚啊！如果你唔喺度嘅話，啲人會唔會繼續睇我㗎嚇？梗係。黐線咯！我唔見咗2個禮拜，啲人一直喺度睇你，神經病。係啊，梗係睇啦，因為我覺得你講嘢同人哋唔同嘅。點樣唔同咧？呢個真心講嘅。你講嚟聽下。嗱，我不如咁講啦。嗱，呢個係我自己嘅觀察力啦。我當有10個網主咁啦，好冇？因為而家係好多網主啦。係。咁咧，有9個都係講同一樣嘅 format。係。都係講用呢種 format 去演繹。唯獨是你咧，係用另一種方面演繹，係與眾不同嘅。用咩方面啫？用咩方面？我點知啊？換唔同嘅方面咯。咁唔係個個人都有唔同嘅方，人都有嚇。個個人都有唔同嘅方面，但係咧呢個個人呢9個人呢8個人咧，你可以將佢概括於一個方面。你明唔明啊？雖然喺唔同方面裏邊咧，佢都有自己嘅獨特之處，但係咧都係嗰集。即係如果我要歸類咧，呢一集8個人9個人咧，我歸類喺 A 嘅一個。咁如果唔係點會角度不一樣，人生也不平常啫，係咪？係啊，咁嬌嗲嘅講真。係啦，不過咧好老實講喎，一般人咧都係中意咧大圍嘢㗎。我呢啲咧好似榴蓮咁有刺㗎，唔係人人中意㗎。咁你香得嚟咪掹走少少刺咯，掹走少少刺就唔係我啦。好啦，繼續講先啦，好啊。咁我咪就講咗我會加呢樣嘢去教導。如果唔係好似你擁咗佢入個房裏邊自己解決問題，佢就會有啲孤獨感嘅。咁阿媽嘅教導喺邊咧？缺乏咗阿媽嘅講解喎，即係我就會加一樣嘢。不過唔係等於柏芝冇做，只不過個網主冇講啫嚇。因為佢哋攞柏芝自己講話佢咁樣教仔嘅視頻咧，佢都係 cut 咗其中一節。咁可能柏芝內裏會解釋翻俾啲仔聽，我覺得一定會冇阿媽咁好嘅阿媽，唔會再 spend 少時間解釋翻俾仔聽嘅。我覺得係會嘅。我諗佢都當咗啲仔係朋友嘅，我估嚇。係，我都覺得係。但係咧，因為咧，其實今時今日唔好講話普通人啦，普通人都唔係容易揾到朋友啦。更加唔好講話娛樂圈啦，係嘛？係咪啊？我啱先同你講話邊個爆佢啲 friend 話係邊個啊？最近佢係邊個先？唔係最近有個 artist 係爆啲娛樂圈嗰啲人嗰啲嘢㗎。咁我話：唉死啊！做佢嘅 friend 啊慘啊！邊個啊？係我可唔可以講名㗎？俾 tips。咩 tips 啫？你同我講咪係啊？咩長仔啊？唔係佢嘅一早就已經係㗎啦，係嘛？唔係佢一早係㗎啦，我仲有講咗另一個㗎。不過 anyway 唔緊要啦。
即係我覺得話張柏芝你知啦，即係要佢咁紅嘅話，唔容易揾到朋友噶嘛。但係佢同佢啲仔相處，咪當佢啲仔係朋友啦，係嘛？不過呢樣嘢我要讚一讚佢喎。嗯嗱、我由細到大都未中意過張柏芝，但我又冇話唔中意佢，咁所以我好中意。嗱，佢可以令到你唔中意佢變成中意佢喎。係我覺得佢好叻嗰嘢，即係好似佢嗰時拍個綜藝乘風破浪的姐姐，嚇阿那英絕對表到明係唔妥佢嘅初期。我見到咦咁嘅好火藥味，哎呀過咗一段時間，佢直情同佢變咗 buddy 啊，即係按佢嘅 size 啊。咁我覺得呢樣嘢佢好激動，即係個人應該係幾 nice 嘅。咁嗱，我一講完佢教仔啦，咁我哋可唔可以去入戲肉咧？喂，before 嗱，而家好似個戲嗰個道氣勢咧，啲人越嚟越入嚟啦，因為都拜託晒。今晚啲人咧聽到你把聲特別興奮啦，所以多謝下。平時咧好少係咁樣啊，好多謝下。咁咧，因為咧佢哋都比較支持啦。今晚你喺度嘅話比較支持啊，所以咧就已經引咗好多人入嚟啦喎。咁不如我哋又再講多少少。我想問你，你係咪睇咗《巨塔》之後啊？係啊，我睇咗《巨塔》之後啊。你講少少。你講少少。佢哋成日聽我講嘢啊嘛，你講下。嗱，《巨塔》之後咧，咁啊宣萱啦，咁啊阿 B 啦，咁另有幾個嗰啲咁嘅咩何佩月啊嗰啲咁樣吳若希啦。嗱，我淨係主打睇一個人，我就係睇宣萱。咁其實你買唔買我講宣萱同佘詩曼啲人唔好啊？你可以講啊。因為係我嘅意見啊嘛。係啦。係啦。係啦。嗱，我都咁睇嘅。宣萱咧喺呢度劇裏邊，佢永遠都係做大女主嘅。哇！入型入格，根本可能係佢。嗱，我唔理係佢定係演戲啦。佢一擺出嚟，佢嗰啲一言堂，佢嗰啲我話係咁就係咁。嗱，當然呢個世界上，佘詩曼做新聞女王都非常之女強人啦。但係咧，我覺得一拍起上嚟咧，我就覺得宣萱嘅氣勢強好多。嗱，唔係話阿佘唔好，阿佘非常之好，只不過咧即係自拍貨比貨。只不過我個人意見啊，中意阿佘啲人唔好打我啊。我個人意見，我覺得兩個都係好，兩個都好勁。但係咧，我一見到宣萱咧，我就俾佢嘅氣場拉咗落去。我睇阿佘咧，我就好中意佢做得好好，尤其是佢講嗰句説話。我喺邊度就係直播間。嗱，我真係 buy 到不得了。但係當而家睇宣萱咧，我就覺得哇，宣萱嘅氣場拉咗我入個電視機裏邊。我有咁嘅感覺。你咧？嗱，你睇完我想聽下你嘅感覺。我不嬲都好中意宣萱㗎，因為我覺得佢啲英文講得非常之好。咁其實咧，如果而家睇翻咧，我覺得其實點解第一次就唔揾佢揾阿張可頤咧？因為如果講學歷嘅話咧，即係因為你做醫生呢個角色咧係真係專業人士啊嘛。你話如果張可頤做女強人係 no problem 嘅，完全冇問題。但宣萱可以做女強人，但係你話專業人士咧就唔係一定要扮演到女強人就可以做專業人士嘅，因為你真係要咁高學歷先演到點講醫生啊嘛。咁當然啦，你好似楊怡咁，佢唔係話本身讀好多書，但係佢都做律師做得好出色啊咁樣。咁但係我自己本身不嬲都係中意宣萱嘅因為我覺得佢本身個人都好好嘅，即係譬如佢生日咧會叫啲fans 咧不如你將啲錢咧擺去捐咗去嗰啲流浪狗之家啦。咁佢即係佢從細都唔受意識咧，但係佢成日搭公共交通工具喎，譬如好貼地咯，我覺得佢，所以我好欣賞，即係我尊敬佢呢個人咁樣咯。阿 Queenie 都話佘詩曼好過宣萱，咁呢啲好個人噶嘛，即係你係啊，即係等於我中意李佳芯，我就會覺得李佳芯好過好多人咁解。但係我個人唔係，我即係意思係話我哋冇話唔中意佢嘅，只不過覺得佢做呢個角色都好好。我都覺得佘詩曼做得非常之好㗎，好 buy。我哋嗰時都講咗好多新聞女王㗎，但係我而家一睇宣萱就吸咗我入去，但係佘詩曼未吸咗我入去個電視裏邊咯，就係咁啫嘛。Other than that 咧，我覺得套戲都係 OK 嘅啫。我係睇宣萱，真係就係睇宣萱。我睇佢演技，佢嘅一顰一冇乜笑，其實唔係一顰一笑，睇佢嘅舉動舉止，
好期待每一日佢哋 upload 新嘅集落去咯。你睇到第幾集啊？我睇到第14 14集啦，因為佢 weekend 啊週末咧，佢應該係停一停噶嘛。我哋而家睇最新嘅因為第14集嚇。衰嘅啦，好似以前細個嗰時追劇咁嗬。喂，哇但係我想問你啊，其實無線咧，自從佢多咗合拍劇之後咧，佢成本即係高咗，但係內地啊泵水喉咧，佢哋又足夠拍一啲嘅大製作啊嘛。咁但係喂，最近好似嗰個合醫咧就唔好睇，我睇咗即係哇嘅3分幾鐘，我就嗱嗱聲熄咗佢，真係嘥我時間。係啦，你3分鐘我都俾佢5分鐘，我睇完就唔睇啦。而家我唔係因為我中意李佳芯，好多人好中意呢度麻雀落團，哇好温馨，温馨小品，都直情話好睇過嗰啲咩之前嗰2套嗰啲咩殺人啊警匪片，悶得滯啦。呢啲好温馨，真係香港唔係合拍劇，因為合拍劇梗冇李佳芯份啊嘛。香港温馨嘅小品，佢哋話佢要攞視後，咁當然唔係啦。不過我就覺得，喂，不過我而家喺度神預測先啦。因為佢五行要火㗎嘛，咁佢下年呢，我覺得佢一個 Yoyo 佢應該仲會有其他女一嘅劇去拍㗎。不過我2-3年前已經幫佢開個八字嘅時候呢，李佳芯下年係會攞一啲國際認可嘅獎項㗎，係啦。我咪話你勁咯！你2年前我問你慘啦，我中意佢嗰啲嘢冇戲拍，你話唔緊要，2年後啊，仲要等。你知唔知我做過一條片你話佢其實佢樣似陳聰㗎？我唔知佢英文練成點喎，但係我覺得佢樣嗰啲氣質有少少似陳聰啊，可以去荷里活發展㗎。佢啲英文幾好啊，尤其是寫啊，佢寫出嚟寫得好嗰啲文筆好好，寫得好好，好啊文筆英文文筆啊，英文我成日睇啦。我今次見到唔好意思喎，咁但係佢係咪又揾代筆嘅？因為好興揾代筆嘅喎，嚇。嗱，你都知我有少少感覺都幾靚㗎啦，係咪？係。佢呢啲係佢自己寫嘅，因為我睇咗好多佢啲中文，佢呢個係對照到嘅，係 parallel 到嘅，係啊，所以咁好多人讚，啲人讚到你知點啊？希望無線叫翻佢翻嚟拍戲。嘥氣啦，人哋都唔會翻去啦，真係。係啊。你話國泰請我，會唔會翻去做空姐？你黐線。梗會啦，我都傻啦。你俾10萬蚊我唔制。咪就係咯。而家好，而家梗係唔好啦！我同最低工，我仲差過最低工資啲阿嬸啊嚇！不過唔好講呢啲嚇，講親啊傷感情嚇。係啦，我唔俾 comment，唔加 comment。咁我哋而家你做咩要問我？梗係唔講啦！有人可憐你咩？梗係唔講啦嚇！我同你講啫，冇人會可憐我嘅嚇。你咁正。點解要可憐你啫？係欣賞你啊！欣賞我。做乜可憐？欣賞啊，唔係可憐。It's okay。你都唔想。因為而家妖獸都市啊嘛，唔興我呢啲㗎。係啦。係啦。係啦。羅剎海市真係啊！羅剎海市啊！乜嘢都唔 make sense 㗎。唔係啊，所以邊個啊？你睇下李佳芯，佢都要離開自己嘅地方嗰度，係咪啊？佢都要離開自己住嘅地方嚇，去咗馬來西亞啦，係嘛？幾多廣告啊？多到不得了，代言廣告出席，哇！真係喂，話唔定第時，好靚。話唔定第時我要揦住個背囊走過去三藩市或者美國繞話橫島一周咁樣，係嘛？放低晒香港所有嘅嘢，冇啊！橫島一周做咩流浪啊？係啊，流浪有咩咁出奇啫？唔知啦，我唔覺得你會咯。我睇就 never say never say。點會有人驚啊？冇人點會有人驚啫？我消失於天與地，係啦嚇！你覺得好可惜？你唔好講笑啦，唔好講笑啦嚇。OK，我哋講轉第二個話題，係啦。好啊。話題咁呢叫咩？問 before 我哋去戲肉啊。好啦，而家去戲肉啦，去戲肉啦，因為48分鐘啦，去繼續去戲肉嚇。你講啊。係我講 OK 啦。咁咧我就呢個咧係呢幾日睇到嘅。本來我冇諗住今晚講嘅。咁我同我花 friend 傾下，佢話講啦，因為我覺得越睇越得意。咁我就見到咧。早排已經講啦，一路繁花2而家錄製，就可能請劉嘉玲啊、張柏芝嗰啲人過。你講一講再到咩？呢個繁花1咧係向太、劉曉慶，仲有邊個啊？係啦，一路繁花咧，其實嗱呢一個綜藝咧就全部叫啲老人家嘅，劉軒係74歲，向太60大嘅70歲㗎啦，係嘛？咁然後另外最後生嗰個都49，咁我當50歲㗎啦，上集。
咁向太咧就當然係最矚目嗰個啦，嚇佢嗰啲珠寶啊、首飾啊，同埋佢嘅氣場，同埋你會見到第一集咧爆嘅係兩個，一個向太，一個劉曉慶。嚇因為劉曉慶以佢74歲嘅高齡咧，可以行上山頂不唞氣，游水游幾十個 lap，犀唔犀利啊？游幾十個堂，同埋俾人蝦啊！嗰班人有少少蝦佢嘅初期，佢唔出聲，照食嘢照做，蝦佢㗎真係頭嗰15、16集。你可唔可以俾一個例子點樣蝦佢啊？佢想叫魚，係唔俾佢叫。哦，嗱，其實叫咗一條魚，大家 share 咗之後咧，咁因為佢哋都要慳錢嘅，呢啲咁嘅 budget 嘅話俾幾多錢你喺呢幾？但係呢個世界係呢個世界好細膩㗎嘛，呢個世界好細膩㗎嘛。你對比翻，如果係阿向太叫嘅話，有冇人會 say no 啊？冇人 say no，咪係咯，咪係咯。佢哋話已經叫咗一條啦，佢話佢未夠飽，想叫多條，唔俾佢叫。係。直情要差唔多嗌晒交。佢哋話你嘥嘅啫，你點會食得落？佢話我就係食得落，佢真係食得落成條魚啊！咁即係嗌得幾唔好嘅。咁但係佢就爆出嚟啦，因為個情商夠高。係。咁所以第二輯就唯獨是得一個劉曉慶喺《一路繁花2》。咁呢個《一路繁花2》咧，裏邊係全部影后嚟㗎。嗱，張柏芝影后啦，劉嘉玲影后，劉曉慶係幾十個影后啦。咁然後咧就有何賽飛就一個影后啦，寧靜。仲有寧靜幾個影后啦，咁呢班人咧全部都年紀係不少㗎啦。阿嘉玲姐都60歲59啦，係咪？劉曉慶70幾啦。咁另外啲50幾，咁啊其實柏芝係最後生。我唔知點解佢哋會叫柏芝喎。我初其實有啲奇怪，我以為全民佢有份參加《一路繁花》，因為係人都知道係50歲嗰啲人參加，或者60啊70呢個年紀。咁啊柏芝點解會參加咧？咁原來係製造 conflict， 製造矛盾嘅。我覺得點解咧？我見到有啲鏡頭好得意㗎，咁啊柏芝咧就左右逢源嘅喎，同好多人好傾嘅喎，但係阿嘉玲姐今次有啲奇怪喎，佢有一個舉動，令我覺得好奇怪，因為平時阿嘉玲姐都係左右逢源嘅，即係好好傾嘅同商人，點解今次佢咁嘅？咁你覺得係乜嘢嘢咧？佢做咗乜嘢嘢令我咁啊覺得咁奇怪嘅咧？嗱。佢咧低頭猛咁玩電話。但以心理學嚟講，我等你解釋。佢淨係成個過程都低頭喺度玩電話。我見喺機場啊，機場休息室食緊嘢嗰陣時啊，一直喺度玩電話。點解會咁嘅？你解釋下以你嘅心理學。通常如果我自己覺得同啲人格格不入嘅話，我又唔想同佢講嘢，免得尷尬，咁我咪揸住部電話咯。Exactly 就咁啦。嗱，咁初期咧，我就見到佢同何賽飛係另外一個好出名嘅名伶，同埋都攞咗金雞嘅，金雞百花唔記得咗啦。咁佢哋一路行喺條長巷路喺個 airport 度冇講嘢㗎，講嘢都係好少嘅，同埋好酷嘅嘉玲姐，成身黑色。咁咪就戴住眼鏡一頂帽啦，直情喺你嗰張相，我呢張相就係佢嗰張相嚟㗎啦，唔係好出聲㗎。咁樣咧，去到見到柏芝冇 say hi 嘅喎。嗱，可能佢哋啲鏡頭，不過呢啲咧係私人彈出嚟小紅書嘅。嗰個我見到咧，有啲就係佢官方㗎啦，有啲就係喺機場裏邊啲人咧，啲追星一族咧自己影咗出嚟㗎。見唔到佢同阿柏芝傾偈。咁我見到呢個先咧，我有 remind 我5年前阿柏芝同那英喺乘風破浪的姐姐裏邊兩個唔傾偈。喂，但係佢積怨太深㗎啦喎！嗰陣時有一個綜藝節目，佢兩個同場咧，咁跟住佢話我有老公啊嚇，跟住阿柏芝就話我有仔啊咁講啊。係啊，即係佢哋積怨太深已經。積怨太深，咁所以咪特登請佢哋兩個搞是非啦。所以你頭先問點解揾阿柏芝，佢都唔係好老啫。咁而家知啦，即係因為又有劉嘉玲啊嘛，劉嘉玲都6張啦，咁就 match 佢哋嗰個 category 啦嚇，係咪？咁如果你話請得阿劉嘉玲，即係咁啊又咁啊不如嗌埋阿柏芝啦，兩個先有火花噶嘛，係咪？因為劉嘉玲咧，佢係人馬座㗎。佢不嬲咧，遇神殺神，遇食敵殺敵㗎嘛，冇人會即係因為如果佢個個都咁好傾嘅話，係唔好睇啊，所以就佢哋可能製作組咧背後咧，決定揾邊個上嚟咧咁樣，哇整個即係你有冇聽過以前咧嗰啲鬥魚嘅理論啊？
譬如你買一盤金魚咧，哎呀佢就係死啦咁樣，死氣沉沉啦，跟住又擺一條鬥魚，哇個成即係因為佢哋驚俾人殺啊嘛，個都好表現喎，係咪？即係你擺條鬥嗰啲魚咧落去啲金魚嗰度咧，哇個鳥死散啊，係咪？突然間見到好興奮啊！其實柏芝呢人咧，我唔識佢啦 ，personally 亦都冇乜聽過人講啦。但係我自己睇咗係，好似咧你唔真係踩親佢條尾咧，佢係好客氣。好似上次佢同那英咁啊，咁佢唱歌唱得唔好啦，因為佢第一集你就要個人表演唱歌，我覺得有啲失準，喊晒。咁咧個人都安慰佢喎。咁佢又多謝晒所有人安慰佢啦。咁那英直情講咗句話：我冇安慰你喎。咁好衰嘅點解？阿柏芝咧都唔示弱嘅，佢話我冇話係你啊，我係多謝人哋啫嘛。咁樣彈翻一句出嚟喎，即係咧，即係咁我就睇得出咧，佢係好 nice，佢會先禮後兵。即係你踩我一次，我讓你，但係佢都唔係一個省油的燈嚟喎。即係等於阿嘉玲喺度，如果踩佢，佢都會踩翻你咁樣咯。咁呢個係會好睇，但係阿柏芝咧就喺度真係左右逢源，因為點解咧？呢套戲呢一個劇集咧，好似唔係劇集，綜藝之前咧，成班叫做年紀大嘅女人啦，唔係老女人，咁佢就會揾兩個後生仔，點解咧？即係叫做陰陽調和下啦，同埋兩個叫細路仔啦。咁我就唔計啊，嗰啲係即係等於係小菜一碟咁樣嘅啫。個主菜就係呢幾個老女人喺度爭啊、演嘢啊咁樣。咁呢？但係咧，嗰啲後生仔咧就叫做調和嘅。如果啲老女人喺度嗌交，或者有啲唔，佢哋就會入嚟啦，同埋係做咕喱嘅，知唔知啊？因為啲女人邊度拎嘢㗎？好似上次向太咁啊，佢仲要坐住輪椅嘅做呢個節目，你知唔知啊？佢嗰時整親隻腳做手術咧，都照佢呢個綜藝。咁成個綜藝咧，佢就要俾人抬嘅。當然啲人好樂意抬佢啦。即係好似你話齋，因為佢係向太啦。咁當然上次最出名就係佢條20萬嘅圍巾啦。我唔知今次阿嘉玲姐攞咗啲咩法寶，我都會睇呢個一路繁花2嘅。我會睇，我睇下嘉玲姐點樣。我覺得一定有 conflict 嘅佢同柏芝。咁個個都等住乜花生啦，我覺得幾好睇啊。係啊，咁差唔多就係我係帶俾大家呢幾樣新聞啦。呢個一路繁花2咧，張柏芝同嘉玲咧係最新嘅，係最新。我見到啲視頻咧係有官方視頻，係有私人拍嘅視頻。咁我就見到最特別就係嘉玲姐壓低頭一路喺度撳手機，係冇同人溝通過。柏芝咧就同男啊、女啊、新識嘅嗰啲好似何賽飛咧傾晒偈嘅。即係阿嘉玲姐真係遇到呢個黑星啊！咁講真，柏芝呢排又紅咧，咁個個都話佢後生又靚咧。啲人叫佢開演唱會喎，你點睇？嗱，啲人咧就話佢把鵝公喉咧就好過以前，但係就叫佢唔該唔好開演唱會。呢啲係唔係我嘅意見，係人哋講嘅意見，人哋講嘅。唉，咁俾個咁嘅樣你已經夠啦，唔好咁貪心係嘛？咁佢做綜唔係，其實佢係啦，佢做綜藝仲好睇過開演唱會啦，係咪？我而家咧，我就睇柏芝有冇好似第一次咁，將所有對佢唔妥嘅人融化。即佢第一次就真係融化咗啦。喂，你話如果佢能夠其實咧，劉嘉玲都係老江湖嚟㗎喎。佢心諗你可以即係氹得掂那英啫。咁佢兩個都係阿王菲啲咁好朋友。咁你覺得佢即係我覺得咧幾難㗎，因為如果佢俾你融化到，就算佢嘅心咧喜歡你咧，以劉嘉玲嘅性格，即係都中意做阿姐㗎嘛。咁佢如果佢覺得佢俾你融化到，咁係咪即係再將你捧？即係就算佢嘅心係唔嬲你啦，即係因為佢同阿王菲咁 friend，咁佢都冇可能同佢同化到啦。可能佢心目中覺得阿那英真係冇鬼用，係咪？唔奇係嘛？嗱，我話俾你聽，以我嘅研究咧，點解那英會俾佢融化到咧？因為那英係有細路仔。張柏芝咧因為我睇晒成個咪第一個《乘風破浪》，佢講好多佢點樣對細路仔，佢啲劉嘉玲係最憎啊！你而家即係點樣啊？係佢冇啊嘛，佢冇啊嘛，咁你真係要害啊嚇！係啦，真係唔會原諒你啦！直情你當面串過佢話佢冇細路啊嘛！你明唔明啊？
哇！呢個真係一語中的啊！你知唔知呢個？就算你係用效果，你都係傷到佢啦。係。都係傷到佢啦。咁你諗下，唔好意思，我想問你一樣嘢，點解咁高難度嘅嘢？我每次問。我想咁高難度嘅嘢，你一路同我講得咁興起，但係你都可以計條數出嚟嘅，+5+05+65+05+5嚇？你唔知咩？你唔知我係一心三用嘅咩？我由細到大都俾屋企軍訓噶嘛。你淨係同時間做一樣嘢，你不如你揾一日你嚟咧，教下我啲觀眾咧點樣可以即係咁點講又做緊嘢，但係又可以留到言嘅咧真係唔得㗎啦，講笑啫，係啦，呢一個你點講嚟添啊？我而家都可以講㗎。你好犀利喎！講到咁犀利嘅，你都仲可以入條數落去㗎，係咪？我都冇等於，如果等於埋咧就比較犀利啲。喂，如果你等於跟住你計到條數出嚟，我真係要點講甘拜下風，係咪？甘拜下風，唔好咁客氣。繼續，咁梗係甘拜下風啦，唔通以身相許咩？你都哇，閘住，好怕嗱！咁啊講翻啦喎，咁啊講翻起那英就俾佢感動到，因為俾佢感動嗰幾個人都係阿媽媽，都有細路仔嘅，係得一個冇啫，好似黃歐，其他全部多謝 MMY 又一心三用啊，犀利啊嘛你係啦，俾啲掌聲 MMY 先嚇 ，thank you，繼續嚇。係啦，咁你諗下，佢覺得你個單身媽媽喺娛樂圈經歷咗咁多風風雨雨，仲要教得啲細路仔咁好，咁係值得人哋敬佩嘅。咁所以佢容化佢哋啦。那英自己講嘅，佢話我以前唔知你係咁嘅，原來你而家係咁嘅，我真係好錫，即係我唔記得佢講咩，總之唔係中意又唔係錫，即係敬佩啦，即係唔會再對你唔好啦。就係咁樣啦，所以我覺得就係因為係細路仔，但係嘉玲姐就冇咁易俾佢容化，我睇下容唔容到啦。因為佢好似個細路女咁啊，所以佢對住咁年紀大啲何曉慶啊、何蔡飛啊、寧靜就未必啦，寧靜好惡嘅。我覺得其實如果寧靜咧，就應該同阿嘉玲歸邊嘅，即係好惡嘅。同埋咧，佢自己都係得個54歲寧靜，咁都唔老啊嘛。咁嗱，爭妍鬥麗一定有噶啦。即係嘉玲，我覺得自己靚，咁佢係靚。但係阿柏芝係最後生啊！你點同佢比啫？哇！最後生呢啲嘢啊，最後生又好容易招人妒忌嘅喎，係咪？真㗎。係啊。因為另外嗰啲已經老咗啦，冇得比啊，爭幾廿年就唔會再去妒忌你。但係同你差唔多嗰啲就會妒忌，就會比咯。一比點比啫？柏芝咁後生個樣，人哋話佢仲似細路女。喂，佢今次去着衫紮晒辮仔，着晒啲闊腳褲。整啲 cap 帽真係好細個嘅。哇，係喎！喂，咁佢咪喺成班人之中，其實即係好似小妹妹咁樣啦。阿女啊，係啊，係啊，係。係啊。阿劉嘉玲仲 Q 興啊，咁樣。興到不得，因為劉嘉玲着到後生，成身黑色。我知啊，着件 T 恤就着件 T 恤啊，黑色 T 恤啊，着個一條褲啊，但係都有少大媽 feel 嘅咯。成熟啊！係啊，可以扮唔到靚妹喎。阿張柏芝，你睇下。你睇下佢，喂佢嗰個牌子啊，C Street 都係全部都係 street fashion 㗎啦 ，smart casual 㗎啦。咁我上次就講過佢，即係如果你話要佢冇違和感，因為好似阿徐子淇咧，哇！我睇翻咧，好多人話佢點解唔同晒樣嘅？佢又整金啲頭髮啦，跟住又即係着到好似好後生咁樣。但係我之前佢俾我感覺係好 elegant 嘅，咪突然間變咗咁嘅樣。咁嗰日我就講話阿張柏芝就唔同，其實咧就因為佢不嬲都係耶嗰啲嘅，所以佢如果去扮年青咧，其實係唔會有違和感，暫時都係。你好似林家謙嘅演唱會紮兩條辮啊咁樣，着條裙啊，其實都嗱你唔好近鏡啦，近鏡就唔知啦，但係你話遠鏡嘅話，佢有種青春感喺度嘅，我自己覺得嚇。你信唔信我講近鏡定唔好講？近鏡唔好講啦，近鏡你哋自己睇啦。你哋自己睇嚇。我見過就咁樣啦。咁我喺度期待咯，好快嘅啦。佢啲綜藝好快啊，一路拍就一路出，一路拍一路出嘅。佢哋應該會去5、6個唔同嘅地方㗎，好睇嘅，好笑嘅。咁尤其是有兩個我哋香港咁熟悉嘅巨星，一睇啦。好啊，你唔睇我幫你睇埋啊 ，OK？喂，咁佢幾時開始第一集㗎？我想問。
好似10月初。哦唔緊要啦。其實anyway，佢哋未開始之前，我哋都會睇噶嘛，睇啲花絮嘅話。如果咧大家都支持阿 Pauline 嘅話，希望大家都喺影片完咗之後都留言，好似而家我 show 出嚟呢嗰啲好有心啊，譬如 Michelle So 啊、MMY 啊、表啊、十姨啊、阿影姐唔得閒睇直播嘅話，佢都會喺影片之後留言啊。阿 Pauline，不如你臨走之前講幾句説話去叫我啲網友得閒嘅話無論睇直播或者事後留言咁樣，你都即係幫手拉下票好嘛？幫我台好嘛？咁不如我講我自己點做啦，好冇好啊？咁我覺得親身做嘅以身作則啦。咁我咧就俾呢2個禮拜咧就比較忙啲，因為屋企人嚟啦，就去咗第二度啦，就唔喺三藩市啦。咁所以咧就，但我照樣都有支持沙嘅。點樣咧？咁撳就係冇時間撳啦，因為我係同屋企人一齊。但我有幾個電話，咁你知有4個電話。咁我就開住其中一個去支持咯，就熄咗啲聲咯。即係照樣喺度 run 緊咯，咁我就 run 佢以前啲片咯。咁通常咧，就算我即刻唔可以留言咧，我都盡量你都知我係興撳花嘅嘛，我都實在係忙嘅，咁撳啲花俾佢咯。咁希望大家都繼續支持沙 pan 啦。雖然有時或者隻手唔舒服啊，或者攰啊，或者你喺度煮緊餸、洗緊碗啦，喺度聽咪撳唔到，但係完咗之後。就算唔即刻留言，都喺3個小時之內黃金3小時留個言整得花咯，咁樣咯。係啦。希望繼續支持Smart Travel 啦。好啊，多謝晒，你真係夠朋友啦嚇，係啊。咁我希望有一日你好似睇阿張國榮咁樣，睇到我有一日咧都會你覺得會令你另眼相看係咪啊？你會唔會覺得？拭目以待，會有咁嘅一日嘅。拭目以待。係啊，太婆加持好多謝晒。咁好啊，喺你喺度嘅時候，因為咧你喺度啲人咧特別即係踴躍㗎，咁好難得啦，係嘛？8年難得一遇㗎喎。咁咧我而家咧就趁你喺度嘅，我都多謝佢哋，等你記住佢嘅名，邊個咁支持你啊？好唔好啊？多謝大家好啊，你講佢哋嘅名啦。好啊，等陣先呢一個。好多謝今晚睇重溫同埋直播朋友啦，特別鳴謝現場為我同埋阿 Pauline 打氣啊，因為佢唔見咗都2個禮拜啦，咁再遇啦好喺現場為我哋打氣有 WW16 Michelle So No 阿芝啦 Amy Marpun AA 韋葉玲 Jackie Mandy Yip King Diana Vicky Learn Miêu Ying Lao Popo Lam Alice Thuy May Ma Chen Bon Bon 十姨 Liet Lai Kwan 表殷玉玲 Miêu Ling Lam Midi BB7 呂琪啦Fiona 鐘 Gloria Mac 葉玉琪 Crystal Lee Yvonne Fong F8 表Ada Amanda Ton Ocean Billion Man Yang Yang Yan Ping Fog MMY Shirley Purcell Amy Apple 醬仲有Ivy Chan、C.H. Queenie Lee 就永同埋 Alice 去Swaby 餐啦 Silphon She 同埋好寬Connie 亮 Jessie 好多謝晒咁多位，好晚安咁多位，係啦。晚安，多謝大家。好，唔該晒 Pauline，我哋下個禮拜再同大家傾偈吹水。